Hello， 大家好啊！歡迎收睇 KV 嘅順歡頻道啊！今期咧就嚟到我哋惠陽中心區嘅呢個人民路隔離嘅呢個屋苑。咁點解嚟到呢度咧？咁事因啦，係有個客咧問：喂 KV， 你影啲之前拍啲片咧都係10零萬，並且好多甩甩漏漏要翻執過嘅。咁咧呢個客咧就唔想麻煩嗱，今次啫就嚟到我哋呢個屋苑陽光地帶啦。呢個單間咧總價15萬。並且全屋全新裝修嘅，目前業主咧仲喺度自住緊嘅一個裝修狀態啊！全屋嘅護牆板啦，包括廁所，包括我哋瞓覺休息嘅地方咧，全部都係超靚超新，而且咧個樓層咧係中高樓層啊，個視野係睇住我哋後邊呢個別墅大 house 嘅一個景觀嚟嘅，非常之舒服嚇。咁咧陣間咧有興趣嘅可以繼續跟住阿 KV 睇埋落去咁。跟住咧，介紹下我哋目前所處嘅一個位置啦。我哋位於人民路隔離嘅嚇。咁呢個地段咧，落樓即係要行到我哋嘅出面嘅路口啦，行路幾分鐘到啦，就可以有巴士站坐啦，亦都可以直接到沙田地鐵站又好啊，或者去到我哋高鐵站惠陽汽車客運站都係可以到達嘅一個交通工具啦。咁最緊要咧係我哋呢度去翻我哋嘅商場、超市係非常之近嘅。我哋落樓咧。樓下啲街鋪都係開齊嘅，你話啲水果店啊、呢啲士多店啊、藥店啊都係齊嘅。行前少少幾分鐘咧，亦都係有個生鮮超市嘅。咁如果係中意行啲大商場咧，或者係天虹大潤發，或者係我哋嘅萬達商場啦。嗱，如果去翻我哋天虹大潤發咧，行路3個字到4個字到咧，亦都可以行到。如果係去翻萬達咧，其實都係非常之近嘅，call 架車。亦都係講緊2個字到就可以到啦，非常之便捷嘅嚇。咁最緊要呢個單位係超級新淨，攞嚟直情唔使再執過，都可以自住，直情做到拎包入住，即係買翻啲自己中意嘅家私電器啦 ，OK 嘅嚇。咁啦 ，KV 廢話都唔講咁多啦。今期呢個單位咧15萬住宅嚟嘅嚇，住宅70年產權嘅，都可以通到天然氣嘅喎。嗱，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記得同 KV 點翻個 like 咯。如果有興趣嘅，可以加翻阿 KV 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嚇。係啦，免費專車接送。咁我哋廢話唔多講啦，我哋上去單位睇下先。嗱，咁我哋咧就嚟到我哋呢個單位門口啦。咁首先呢間屋係全新裝修過嘅，並且咧業主仲喺度住緊嘅嚇。咁呢度門啦，全部都係換過嘅，指紋密碼鎖都係齊嘅。嗱，呢個大門正啊，自己買自己裝都要幾千銀嚇。咁入到嚟咧，咁我哋呢個位係單間嘅一個佈局啦。入到門就廁所、個廳就係咁噶啦。咁咧嗱，入門呢個廁所咧係非常之新淨嘅，非常之新淨嘅洗手盆啦、坐廁啦、淋浴地方。咁呢個淋浴間咧都係非常之寬敞嘅嚇，寬敞嘅。咁業主日常用緊嘅嘢都喺度擺緊嘅，你可以參考翻後期。如果係買落嚟之後咧，你自己住嘅點樣擺嘢啊，點樣放嘢啊嚇。咁入門呢度咧鞋架啦，呢度可以放下啲衫物咁樣。咁入到嚟，咁首先啦就我哋呢個瞓覺嘅一個地方。咁咧瞓覺咧，嗱呢度做咗一個衣櫃啦，呢個都新淨啊嚇，都係新淨嘅。一個米，我諗呢個應該係米半床到啦，米半哦呢個應該係米半床定米八床啊，反正都差唔多2個人瞓，綽綽有餘嘅。咁成間屋嘅牆身咧，全部係用咗呢啲護牆板嚟㗎嚇，護牆板睇起身係非常之舒適嘅咯，呢啲特別中意，即係特別適合嗰啲咧買嚟唔想執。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唔使煩嘅，呢套就啱啦。咁呢個入證面積咧就34點幾方嘅嚇。咁而家業主咧就開價賣價就係15萬，可以攞低呢個單位。我睇起身咧，所有嘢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包括我哋梳化、茶几、電視啦，係咪先？包括我哋呢度仲有張凳喺度嘅。咁呢度咧，我覺得呢個位其實都係幾寬敞嘅嚇。業主啲日常用品都喺度嘅嚇。嚟，我哋試下嚟喺呢度坐。OK 喎呢度，並且咧，我哋呢度景觀係非常之開揚啊嚇！嗱，包括我哋露台呢個做咗兩邊開門嘅，仲有呢個防沙網嗰啲防蚊網嚇。嗱，可以見到佢用材用料都 OK， 包括睇埋個地板先，地板全部係非常之新淨，睇起身非常之乾爽嘅嚇。嗱，出到嚟啦，我哋露台要注意啲生物仲喺度嚇。露台呢度咧係做咗廚房啦，你可以後期電磁爐啊。簡單煮下嘢食 OK 嘅，咁呢度咧係通天然氣嘅，
我睇到啲家電啊，全部都係非常之新淨。咁值唔值得15萬呢個價錢咧？嗱，你可以喺留言區留低你嘅意見。咁呢度晾衫啦，咁隔離呢度咧仲有個洗衣機喎。嗱，最緊要係呢個景咧，係睇我哋惠陽本地嗰啲土豪啊，嗰啲富豪啊，住嗰啲自建別墅嘅大 house 個景咧都還算 OK 咯。咁最緊要其實我哋呢個地段咧係非常之中心嘅。我哋去天虹大潤發商場啊，或者係最德廣場呢度啊，行路過去都係2-3個字就可以到啦，即係隔一條主幹路嘅啫，非常之近嘅。咁你落樓咧，亦都係有巴士啊，包括你去買餸啊、買肉類新鮮嘅蔬菜啊等等，行路都可以滿足得到㗎嚇。咁最緊要呢個係新淨嘅，唔使執，因為係有啲，因為目前咧阿 KV 都睇過，如果有留意阿 KV 啲片咧，都可以睇到目前10零萬咧，其實大部分係需要執嘅，因為佢哋咧係放租攞嚟放租係比較多嘅。咁呢間咧業主目前係自住一個狀態啦，所以又新淨啊，15萬嘅一個總價。嗱，如果有啱嘅可以聯絡阿 KV 睇啦嚇，加翻阿 KV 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啊。咁今期咧阿 KV 就介紹到呢度啦，有興趣嘅可以即時聯絡翻阿 KV 59303876呢個電話㗎嚇。咁我哋好啦，我哋今期咧介紹到呢度，下期見啦。